差恩主喺呢一個仲有幾日啦，就係我哋慶祝聖誕節嘅日子。即係神啊，即係雖然話呢個普天同慶啊，但係喺當中，有幾多人真係知道聖誕節嘅真正嘅意義呢？求神你自己憐憫啊！首先喺我哋已經信咗你嘅人啊，幫助我哋喺呢一個日子嘅裏面，更加嘅嚟到係去領會主，你為我哋犧牲為我哋降生謙卑嗰個嘅模樣幫助我哋咧，唔係淨係收禮物好開心，而係咧我哋咧懂得去將你呢個平安嘅福音，將呢個愛人嘅呢個心，我哋嚟到喺呢個日子，佢更加嘅表達出嚟願意你自己咧。亦都透過今日最後一課嘅經文睇到神啊，你真係同我哋同在你亦都咧喺度掌管，無論我哋意識到或者意識唔到，神啊，你都係不斷嘅嚟到施恩俾我哋，去帶領我哋多謝你我哋咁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阿門。啱我。好，咁咧，OK，咁我哋咧就。好，小重溫一下上一章，路德喺夜晚黑嘅時候咧，就瞓咗喺講到瞓喺波阿斯嘅腳下啦，然後咧，誒跟住後來咧就波阿斯醒咗嘅時候就話求你用你嘅衣襟遮蓋我咁樣樣，係咩意思咧？A，哇，凍啊嘛，冇被冚，可唔可以攞件衫過嚟冚下？第二講得文雅啲啦，獻身啦吓。C 就係提親，係邊樣啊？提親。係，其實係提親其實咧，即係唔好用我哋現代人嗰個嘅誒眼光去睇呢件事其實係雖然係好似咧，咦，好有冒險嘅成分但係咧誒，即係其實路德係正直嘅人，波阿斯都係正直嘅人，咁所以其實呢件事係一個主動向佢提親嘅一個嘅舉動。好，喺律法上邊係咪規定波阿斯佢其實有義務要迎娶路德嘅呢？係定唔係？係係係呀，係可能仲係有啲混亂，有冇人話唔係㗎？係。OK，有啲人話係，有啲話唔係。如果仲係有少少混亂嘅話咧，咁今日我哋會再講清楚嘅唔緊要。答案係唔係其實波亞斯係冇律法冇規定，波亞斯亦都冇義務要娶路德嘅。好，誒、跟住好，咁啊回顧一下啦。第三章咁路德咁聽拿俄米嘅吩咐啦，咁就去即係做咗一堆嘅嘢，咁求波阿斯娶佢嘅。咁除咗娶兩樣嘢嚟㗎，一個咧就求佢衣襟遮蓋佢，係娶佢啦。但係另外咧，佢亦都提到咧話，咦，你係嗰個至近嘅親屬，即係暗示咧你可唔可以擔當起呢一個屬業至親嘅責任嗱？所以其實係兩樣嘢嚟㗎喎，OK？屬佢係近親，佢屬佢嘅地嗰啲業，嗰啲地啊業產權嗰啲嘢係一樣嘢嚟嘅。娶路德又係另外一樣嚟嘅咁所以如果仲係有混亂嘅話咧，我哋今日就會再清楚啲嘅。好，第二咁波阿斯係非常嚟到係恩待路德，佢即係佢肯定路德亦都咧為佢着想亦都即係保護佢保護佢名聲亦都最後亦都恩待佢，俾咗好多嘅大麥要佢攞翻去啦。咁亦都咧係承諾佢一定會咧去辦理呢件事為佢盡本分。邊個要為佢盡本分？佢咧係一定會嚟到去辦呢件事嘅。好，咁所以咧上次最後一節sorry 未到。咁係啦，我哋睇到波亞斯上一章波亞斯真係對路得好好啦。呢個都係反映咗神佢自己其實喺當中
彰顯佢嗰個嘅恩慈。咁嚟到好第四章啦。咁第四章呢，或者第四幕啦，咁可以分上幕下幕嘅。咁啊一個呢就係、城門口發生，咁啊波亞斯啊路德唔喺嗰度，係啊波亞斯跟住有啲長老啊，仲有一個呢某某人啊某某人咁啦，就係、呢要完成嚇，要去買熟啊路德或者幫阿拿俄米嚇熟地呢樣嘢嘅。第二咧就交代到咧咁啊 happy ending 啦咁啊真係成婚啦，又有生咗仔啦。咁啲婦人咧係啲婦人嚟到祝賀拿俄米。咁然後最後有一個後記就係一個家譜嘅咁所以今日分三段咁樣嚟到睇。咁最後我哋即係個總結，其實成本書講嘅就係神佢自己嘅恩慈同埋救贖啦，係藉住即係波亞斯、拿俄米佢哋路德、拿俄米三個，其實就係講到就以色列民神佢自己嘅恩慈同救贖。好，咁我哋好快啦，最後一節就係三章尾嘅時候。咁啊，婆婆就係拿俄米就講啦，佢話女兒啊，你只管安坐等候，看這事怎樣成就，因為那人今日不辦成這事，必不休息。這事係咩事呢？就係頭先所講嘅，即係盡本分啊，即係熟啊，即係呢啲咁嘅嘢啦。咁所以係但係上次記得嘛？當阿路德向阿波亞斯去提呢啲嘢嘅時候，波亞斯就話：wait a minute，仲有一個更加親嘅某人所以咧要解決呢件事先嘅。咁所以最後係邊個娶到路德咧？或者係邊個嚟到係贖翻阿拿俄米嗰啲地咧？咁就係今日呢件事。咁阿婆婆話今日一定會解決啦。咁所以即係呢個 transition 嚟到係由上一幕到下一幕呢個點出嚟嘅一個嘅線，要點樣解決呢件事？今日就會有我哋嚟到睇到。好啦，咁所以我哋進入最後我哋呢一幕啊。好，咁請阿 Nancy 可唔可以幫我讀啊？哦，好啊，由第一節開始啊。係。波亞斯到了城門，坐在那裏，恰巧波亞斯所說的那至近的親屬經過。波亞斯說：某人啊，你來坐在這裏，他就坐下了。波亞斯又從本城的長老中揀選了10人，對他們說：請你們坐在這裏，他們就都坐下。好，咁所以呢個係嗰個 setting 啦個背景個場景咁咧就係波亞斯，相信咧佢都係城門開咗我相信佢都係呢度冇講，但我相信佢係真係即刻去有行動。咁嚟到城門亦都咧點解係城門有冇人知道？多啲人出入咯。都係嘅通常佢哋係咪要做買賣做咩生意咁？仲有咧，仲有一個原因嘅，其實等嗰個人係係係咁，但係點解唔直接去嗰個人屋企咧？要去城門咧？要有見證人。係啦，嗰陣時咧，好多時候做買賣或者啲咩交易sign contract 你當係咁要有見證人嘅，咁就係通常咧就係有啲長老所以有長老咁所以即係長老就會喺嗰個城門嗰度啦都知道係嗰度嗰個位㗎啦咁咧同埋咧咁所以咧佢要即係最快個方法去佢屋，我相信去嗰個某人屋企都未辦得成嘅，咁所以去城門口最直接。呢個恰巧我哋又講過啦，呢個恰巧係咪真係恰巧咧？係定唔係啊？其實係波亞斯有心喺嗰度裝佢咯。唔係，但係呢個恰巧係嗰個人嗰個某人經過OK，俾佢撞到係神大家嘅安排。
記得啊吓，即係啦，《路德記》啊裏邊所有咩剛巧啊、正從啊、恰巧啊、咩啱啱遇着剛剛嗰啲啊，其實全部都係神喺背後佢自己嗰個作為嚟嘅。好，咁所以就叫佢啦，OK，就咁叫佢話某人啊，點解呢個人冇名嘅咧？阿波阿斯明明識佢啦，知道佢個名噶啦，伯利恆有幾大啫？唔係好大啫。嚇，點解叫某人嘅？即係我相信波阿斯就唔係直接叫佢喂阿喂喂阿喂喂某人啦，只不過係唔寫出嚟啫。有冇諗過點解啊？呢個人其實啊，如果唔知嘅話，下一個 slide 你就會知道啦。佢唔配得有名字嘅喺呢一度啊，路人即係路人甲啊，點解會變咗路人甲呢？咁啊，好，下一個 slide。好，咁啊，anyway，咁就係咁樣樣啦嚇，要處理一啲嘅真係有見證人啊，一啲正式嘅judgment 啊，有時有啲判斷啊、生意啊、買賣啊，就會係咁樣啦。好，咁啊，所以交代咗場景啦。咁我哋就下一張 slide。好，Amy 啦，好唔好啊？哦，波阿斯對那至近的親屬說：佢聽唔清楚。哦，從摩押地回來的拿俄米，現在要賣我們族兄以利米勒的那塊地。我想當屬那塊地的是你，其次是我，以外再沒有別人了。你可以在這裏的人面前和我本國的長老面前說明。你若很熟就熟，若不很熟就告訴我。那人回答說：我很熟。波阿斯說：你從拿俄米手中買這地的時候，也當娶死人的妻摩押女子路德，使死人在產業上存留他的名。那人說：這樣我就不能贖了，恐怕於我的產業有礙。你可以贖我所當贖的，我不能贖了。從前在以色列中要定奪什麼事，或贖回，或交易，這人就脱鞋給那人，以色列人就以此為證據。那人對波阿斯說：你自己買吧。於是把鞋脱下來了。好，thank you，thank you。好，咁咧，我哋嚟我睇下，首先第一個對答先啦，第三、第四節。咁係兩樣嘢嚟嘅吓，即係其實你要分開嚟睇啊。一樣咧就係講緊要贖啊贖咧，但係講緊係塊地啊。第三、第四節。咁所以佢同呢個人講，佢話喂，首先嗱，同埋嗰個哦，sorry，成呢一段嘅裏面咩字重複出現咗最多啊？贖贖係啦，買係啦，贖同埋買其實係一樣同一個字嚟嘅啊，即係原文裏面。咁咧，同埋咧，分開兩樣嘢，一樣咧就係講緊塊地，呢塊地咧係以利米勒，即係阿拿俄米老公啊，所以咧係講緊針對嘅係拿俄米同埋佢嗰個死咗嗰個老公嗰塊地。下邊咧嗱，分開嚟睇下，然後第五、第六節咧又轉咗啦，個話題咧或者嗰個斟酌點咧就係講緊路德係處理路德。即係嫁娶嘅問題啊，所以係兩樣嘢嚟嘅啊，咁咧所以係兩個條例嚟嘅，分開嚟睇。咁首先咧，大家可能會好而家先知道，咦？我哋因為之前一路，咦，羅米佢哋唔係好窮嘅咩？要去執麥穗係咪啊？點解無端端話，咦？原來佢死咗嗰個老公嗰塊田，羅米係可以賣㗎啦，係咪覺得喂？突然間好似多咗有個資訊出嚟喎，咁嗱，首先係咁嘅，我哋睇一睇律法，律法關於呢個即係土地業權嘅問題呢，你會睇到，如果有個人佢死咗，佢冇仔就俾女啦，如果冇女嘅話呢，就俾佢嘅兄弟啦，冇兄弟呢，
就俾佢父親嘅兄弟啦，即係堂叔伯啊嗰啲啦。冇兄弟咧，總之就係要即係近族嘅裏面最親嘅啊，得為業啊，所以係咁樣樣嘅。咁咧，但係我哋知道啊，拿俄米老公就應該冇即係死兩個仔又死晒啦。誒、咁所以咧，嗰、個業權咧就係應該我都相信佢冇直屬嘅兄弟嘅。咁所以係講緊族兄啊，即係講係純粹係族裏面一啲親人咁樣樣啦嚇，比較即係唔係直接嘅，即係可能又隔咗啲嘅，但係點都係要俾翻最近嘅親屬嗰度個業權係屬於佢嘅。有冇講到佢嗰個死咗嗰個老婆可以有嗰個業權啊？有定冇？冇冇冇係咪啊？所以啲寡婦係冇喎，即係佢一定要係有啲血緣關係咧，留嗰個產權係留翻喺即係嗰個有血緣關係嗰個 line 啊裡面。咁所以我哋知道其實拿米啊或者係路德都冇，其實冇實質呢一個業權嗰塊地嘅業權嘅。咁所以其實拿米第一嗰塊地佢都唔可以奸啦，即係我相信嚇佢一個女人都唔可以奸，同埋其實都唔係，其實佢冇實質嗰個業權，佢即係一個好似而家要做一個代理，中間代理而將佢咧去歸還翻俾佢哋族裡面其他嘅親戚嘅啫。所以話就話係拿米要賣但係其實地唔係屬於佢嘅，但係佢要做呢個手續，去做呢個手續咧，去完成將嗰個地即係去俾咗佢嗰啲嘅親戚，大家明白啊？嗬，咁但係呢個即係做嘅呢一個嘅過程嘅裏面，咁波阿斯講明噶啦，嗱，最近嘅就係你啦，某人然後咧就我啦，係得呢兩個人啦。咁你而家想要唔要，肯唔肯熟即係要唔要？咁要俾贖金嘅，我相信但係嗰個贖金我冇查到係幾多但係咧即係我相信有少少贖金咧係俾阿拿俄米嘅。咁嗱喺呢個人嘅立場，佢話佢肯贖佢肯贖hold 住先，佢肯贖，對佢嚟講喺呢個人嘅立場。佢用少少嘅贖金啦，俾咗拿俄米之後咧，佢就永遠可以擁有嗰塊地噶啦，因為嗱，即係阿以利米勒冇啦嘛，嗰邊冇晒，即係冇晒啲親戚啦嘛，佢係最近嗰個啊嘛，所以 once 佢贖咗之後，塊地咧佢就永久係屬於佢噶啦，呢個大家要知道，所以佢咧就即刻掠反應，我肯贖咁樣樣，好短，我好啊好啊咁樣樣。咁但係嚟到下邊，波亞斯就話啦，好 OK，一樣還一樣。你從拿俄米手中去攞即係去買呢個地嘅時候，你都當取埋佢嗰個妻路德。睇住呢句使死人在產業上存留他的名。好，大家又要就係呢個咧，就係要諗到。大家我上次其實都提過幾次噶啦，就係話咧《申命記》呢度就話咧，係咪啊？如果兄弟自己之間即係死咗嘅話咧，咁佢另外嗰個弟弟咧要幫阿哥娶咗嗰個阿嫂，sorry，要諗一諗娶咗佢為妻，但係娶完之後咧，佢生嘅仔咧係屬於佢阿哥個名下嘅。阿哥原本佢嗰啲嘅產業咧就會直接就俾咗嗰個仔啦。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啊？即係唔會因為即係所以係盡本分，但係佢自己係冇嘢得到嘅，係即係盡一個本分，幫阿哥留後幫阿哥留名留後，亦都將佢啲產業變咗咧係唔會失去嘅。好，大家明白啊？嗬。咁咧呢個未，OK。
咁所以但係咧，誒、嚴格嚟講，其實咧係喺律法上邊嗰個人啊，或者係波亞斯，其實都冇呢一個絕對嘅義務咧，一個嚴格律法嘅規定咧，一定要去做呢樣嘢嘅。不過情理上係合理嘅，大家明白啊？嗬，即係。唉，我哋成日都話，其實嗰啲法律只不過係嗰個 minimum 啊，其實係最低嗰個底線嚟嘅咋，其實嚇你即係要求律法，其實係即係最低嘅 requirement。所以你話嚴格嚟講，律法冇要絕對要求，但係情理係講得通嘅，因為佢都冇啦嘛，係嘛？冇阿哥，冇細佬，乜都冇啦。咁所以情理上面係講得通嘅。即係照樣當係一個，你話表弟又好，你話堂弟又好，乜都好啦嚇，唔係直接嘅阿哥，但係咧都幫佢娶咗阿路德去做老婆，就跟翻律法嘅即係啦，跟翻律法嗰個做法。咁所以咧娶咗佢之後嚇，同阿路德生個仔之後咧，咁咧個仔咧就係歸入去即係阿路德個太太啊。唔係太太，sorry，先生即係總之係歸翻以利米勒，以利米勒係啊，以利米勒嗰邊嘅。咁同埋咧，如果有仔嘅話咧，唔單止係個仔係屬於以利米勒嗰邊嘅，而佢之前買翻嚟嗰塊地咧，都要歸翻去以利米勒嗰邊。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嘢？有冇人混亂？明啦而家，明啦，係咪啊？嗯，咁所以佢即刻點講啊？冇哇！你咁講，喂，即刻耍手擰頭，唔好制啦，唔好制啦，係咪？蝕本生意啊！因為路德係仍然一個年輕嘅女子，應該係一定可以生仔嘅，唔係啲即係你話拿米生唔出咁啊，又唔同啦吓。咁所以哇，計個條數好精明，就即刻話咁唔好搞我啦，連塊地都唔要啦，你唔好即係蝕本生意嚟嘅咁樣樣咯。咁所以其實側面你睇到波亞斯嘅為人係點樣樣？波亞斯明知係蝕本生意，即係我講得難聽啲、世俗啲啦冇着數，即係所謂冇着數嘅。但係咧，波亞斯嘅人品佢就係一個好正直好正直。唔單止咧係律法要求，佢係超過律法要求，係即係本住一個敬畏神嘅心、正直嘅，即係有恩慈憐憫嘅心咧，去照顧拿俄米同路德所以你會一睇就睇到俾咗少少，屬佢個地係照顧拿俄米，冇放喺你個娶阿路德係照顧阿路德。咁咧其實可以贖咗個地就唔娶阿路德都得㗎喎。即係當中其實如果你話要行即係話也精打細算嘅話但係 let's say let's say 個至近親屬唔肯娶路德就純粹就即係贖咗塊地即係佢有得拗嘅如果真係佢呢度冇講咁，但係 let's say 波亞斯娶咗拿俄米，咁而生咗個仔，咁嗰塊地會點啊？屬於個仔，都係要攞翻嚟嘅，遲早都係，明唔明啊？嗯所以咧呢個那人不配留名喺聖經裏面呢個路人甲佢係因為真係太都係走啫，即係好自私嘅一個人，佢根本係冇憐憫係冇恩慈，所以佢唔配喺聖經裏面留名，所以佢精打細算之後，哇諗過晒啦，冇着數咁所以佢就放棄。好，咁但係咧第7節8節嗰度講啦佢話咧即係除咗個鞋咁俾咗阿波亞斯你嚟啦，做一個證據。咁呢個其實有典故嘅，咁咧就係喺呢一個頭先話阿弟弟幫阿哥娶咗佢老婆，留翻啲產業咧。咁喺《申命記》嗰度即係講完嗰個第5、第6節要做啲乜嘢之後咧，佢亦都另外有啲嘅細則嘅。佢話如果
如果真係個弟弟唔肯娶佢老婆嘅話咧，係睇住啦，所以城門長老啊，都所以有典故嘅全部。咁佢就要即係做喺證人面前講，我唔要佢唔肯做呢樣嘢，唔肯。咁咧，阿哥嗰個老婆啦，嗰個寡婦咧，就要喺人面前除咗佢個鞋，掠口水喺佢面上邊其實係羞辱佢，因為你唔肯盡呢個本分。咁但係當然冇得逼嘅，係咪啊？弟弟佢唔肯，死都唔肯娶佢過門咁樣樣咁但係咧係被佢哋以色列人咧係即係一個被藐視、羞辱、睇佢唔起嘅，即係咁衰唔肯做呢個本分。咁同埋會留下臭名嘅，叫佢做脫鞋之家，係一個臭名嚟嘅。好，咁呢個呢，但係純粹呢個係講緊弟弟同阿哥直接呢一個要求。咁我想問啦，喺呢一度我打咗問號，其實有冇即係咪一樣啊？同頭先律法講嗰樣嘢唔一樣，唔一樣，有乜嘢唔一樣呢？第一，路德係咪在場？喺度。路德唔在場所以其實唔係一個直接話要佢履行呢一個弟娶兄嫂，因為其實佢唔係真係弟弟啊嘛。咁所以咧，有好似似似地，但係其實唔係真係 exactly 咧去行緊即係嗰個律法嘅。咁所以路德冇在場啦，路德亦都冇掠口水啦，係嘛？咁咁，但係亦都用個鞋啦。唯一相似就係用即係攞咗個鞋做證據啫。咁所以其實喺呢度我哋就會睇到啦，其實咧 yes 佢哋即係屬業至親呢樣就係跟律法啦，但係弟娶兄嫂呢樣嘢咧，其實咧係冇嚴格律法要求嘅，但係係合情合理嘅，合情合理嘅。咁所以佢哋都唔係話咧 exactly 咧就當呢個某人啦係嗰個唾棄佢，話佢咧唔盡本分，話佢係脫鞋之家，因為其實咁但係呢個人物係反映咗阿波亞斯個為人啊，大家睇到嘛？波亞斯其實冇義務、冇律法要求，甚至乎嗰個比佢更加近嗰個親屬，其實都冇嚴格律，即係唔係真係話要求嘅。咁但係側面你會睇到，用嗰個人嚟對比一下波亞斯嗰個為人，係嘛？佢就係願意去行出更加多嘅因為佢有好多嘅神佢自己嗰個恩慈嗰個憐憫佢係一個即係咁好嘅人咯明白嗬？好，咁所以跟住落嚟咧就好快啦。其實跟住落嚟就happy ending 噶啦，跟住所以解決晒所有問題啦。呢個結局就係一個非常好嘅結局啦。咁即係之前話嗰條線，咦，殺咗個程咬金出嚟，咁究竟阿波亞斯能唔能夠去做咗，即係娶到佢呢？咁而家好明顯呢，就係解決咗啦呢個問題。好，咁我所以嚟到下一幕。未完啊，仲係上一幕。咁解決咗呢一個那人之後，佢就走啦。OK，就唔關佢事啦。呢個路人甲嚟嘅啫，連名都唔配有嘅。跟住落嚟呢度呢，就係透過第三者長老啦，跟住下一邊呢，就會係一個啲女人嚟到係去側面去講神佢自己嗰個作為啊。其實好，咁我請Florence 啦翻嚟，請你讀啊。OK，第九節，波亞斯對長老和眾民說：你們今日作見證，凡屬以利米勒和基連馬倫的，我都從拿俄米手中置買了，又娶了馬倫的妻摩押女子路德為妻，好在死人的產業上存留他的名，免得他的名在本族本鄉滅沒。你們今日可以作見證。在城門坐着的眾民和長老都說：我們作見證，願耶和華使進你家的這女子，像建立以色列家的拉結利亞二人一樣，
又願你在以法他得亨通，在伯利恆得名聲。願耶和華從這少年女子賜你後裔，使你的家像他瑪從猶大所生法勒斯的家一般。好多謝你，thank you。咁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咧，其實我一路查嘅時候咧，都一路咧提大家嘅。一個我哋話咧，路德記好特別，好似咧冇直接提到神佢自己啊講嘢啊或者做啲乜嘢嘅。咁但係咧，成日咧喺人嘅口中對答嘅裏面咧係有祝福嘅喎。啊，願耶和華點點點，願耶和華點點點。咁同埋咧，佢哋每一次願完之後咧，係會發生嘅喎，真係咧照住佢哋嗰個祝福啦、許願啊，即係祝願啦咁樣講，係咧神係真係咁樣樣咧，係做嘅啊。譬如話，我舉一個例子啦，等等嚇，先好嗱。譬如咧，如果大家記得嚇，去翻第二章嗰度，當阿波阿斯咧對阿路得好好嘅時候咧。唔係，sorry，講錯。當即係初初遇到嘅時候，阿波阿斯路德遇到嘅時候咧，咁佢已經聽聞咧，路德點樣樣去跟拿俄米離開本族本家嚟到投靠耶和華，一聽哇好嘅名聲，咁所以佢已經講哇，就願耶和華照你所行嘅賞賜你嚟投靠耶和華以色列神嘅翅膀，願你滿得他嘅賞賜。咁咧吓講過啦，話投靠喺佢個翅膀，其實就係用衣襟遮蓋嗰個意思啊。最後就係真係波亞斯咧嚟到係神藉住波亞斯，佢投靠耶和華神咧就藉住波亞斯去取咗佢，用衣襟遮蓋佢，係賞賜佢吓。所以其實係好得意嘅，神咧就係神嘅作為，神嘅恩慈就係咧佢哋呢啲人嘅嗰啲嘅祝願許願嘅裏面咧。就係咧就係嚟到係去實現嘅。譬如話啊，譬如話咧路德翻去同阿拿俄米報告咗之後啦，知道原來咧係阿波阿斯去恩待路德咁，所以佢就話啦願那人蒙耶和華賜福咁樣樣。咁所以呢啲嘢咧，經常咧喺路德記嘅裏面係一個特點嚟嘅。神好似冇直接嘅作為。咁但係透過咩剛剛啱啱呢啲就係神嘅作為啦。咁然後透過佢哋嗰啲嘅祝願願耶和華乜乜乜乜乜咧，我全部咧都會係成事實嘅，就係耶和華聽咗佢哋，亦都喺當中嚟到係去成就呢個就係即係路德記好特別嘅地方。咁所以咧。我哋睇啦，咁所以當然啦波阿斯就即係講又再講翻啦。第一，佢係施恩佢恩待拿俄米行律法，正直行律法，咁咧就即係贖咗一個地啦。咁但係呢一個更進一步嘅除咗一個基本即係嗰個贖地嗰個律法之外，佢咧係娶同埋再講多次係一個摩押女子外邦女子，係馬倫嘅妻。佢咧係使到咧阿馬倫或者即係其實係即係其實啊嗰個嗰個一時噏唔出以利米勒以利米勒嗰個嗰條家族嗰條線仍然咧係留名冇滅沒咁樣樣。咁所以即係佢做咗呢件美事兩件美事。咁然後咧就大家可以睇啦，呢度咧有3個願都係會咧按住係神施恩祝福成就嘅。第一係乜嘢嘢啊？佢係祝願乜嘢？祝福乜嘢？呢度講到祝福邊個？路德係進你家門啊嘛，即係娶翻嚟嘅路德，祝佢乜嘢啊？有後裔，有後裔。係因為係講緊好似拉結同利亞，有冇人記得拉結同利亞係邊個啊？
雅各嘅老婆，係，咁佢哋出名嘅係咩？生咗12支牌。係啊，出名嘅多產啊，係咪？咁啊，即係咁，所以啊，係啦，誒，祝福阿路德，咁咧就好似拉結利亞一樣咧，就即係生兒養女啦，有後裔啦。咁啊，對阿波阿斯嚟講咧，都係好美事嚟嘅，因為阿波阿斯係咪原本係單身，亦都有咁上下年紀噶啦，係嘛？咁所以其實佢娶咗老婆，能夠生仔，其實係一件美事啦。啊，第二樣嘢咧，神係會祝福嘅，亨通，係咩叫亨通？順順利利咯啲嘢。係咩嘢啊？心想事成，佢通常咧財講係啦，通常就係財運到sorry 有人講嘢。財運亨通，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唔用運呢個字啦，我哋係神祝福，神賜福，令到佢咧即係家道豐富即係生意佢係種田噶嘛，係嘛？即係俾佢能夠係亨通富裕，而且咧唔單止係咁，係有好嘅名聲啦即係有好嘅名聲，所以第三樣嘢咧。都係講到後裔講到後裔，但係呢個咧就好特別嘅，就係講到一家佢哋一家呢個家庭，使你嘅家呢個即係純拉結就講到即係其實係生兒育女啦，呢樣就講到即係財富名聲啦。咁但係呢度咧唔單止係講到後裔，仲要講埋係使你嘅家，就好似他瑪同猶大所生嘅法勒斯嘅家一般。好。呢個對比係一個咩嘅對比呢？有冇人記得他瑪係邊個？猶大嘅新抱，猶大仲有呢？猶大嘅新抱又係猶大嘅老婆。OK，咁但係呢 OK，但係猶大呢個支派有咩特別啊？就係耶穌嗰條 line 噶嘛。係佢哋而家未知啦，當然但係其實佢哋嗰個對比其實都係知道呢，因為猶大其實有少少相似嘅，猶大原本又係個他瑪係嗰個新抱係咪？咁又係因為死咗啊嘛，阿哥死咗，咁佢記唔記得猶大嗰陣時有幾多個仔啊？3個係嘛？死咗一個死咗，到第二個佢又唔肯啊嘛，阿細佬唔肯幫阿哥留後，又死鬼咗，咁所以咧阿猶大就好驚啦咁咧就即係唔想個最細嗰個仔去娶佢，咁就即係打發咗阿他瑪，所以他瑪咧係要咧自己即係去做一啲自己嚟到係去扮一個好似扮一個妓女咁樣樣啦，咁喺阿猶大嗰度咧係留翻個種咁留翻個仔留名，咁嗰陣時猶大即係我哋好難想像啦，但係咧猶大嗰時講咗一句説話嘅，佢話咧同阿他瑪講：你俾我有義義即係行義嗰個義。咁因為咧猶大佢明知道律法嘅要求啦，但係佢就喺當中即係唔去正式嘅行，反而他瑪咧係做咗呢樣嘢。咁所以其實好似咧他瑪同阿路德有少少似啦即係都係咧死咗老公咁，跟住點點點咁，所以佢哋用呢一個嚟到係去講咁所以其實都側面去講路德都係一個有義啦。咁娶咗佢嘅波阿斯更加唔使講啦。咁即係一個祝福希望咧係佢哋咁樣樣成立一個家庭嘅時候得到神嘅祝福。好，咁所以呢幾樣嘢咧都係成就嘅，我哋就跟住繼續睇啦。
好，Shirley 啊，Shirley 幫我讀啊。好，13節。於是波阿斯娶了路得為妻，與他同房，他使他懷孕生了一個兒子。婦人們對拿俄米說：耶和華是應當稱頌的，因為今日沒有撇下你，使你無至近的親屬，願這孩子在以色列中得名聲，他必提起你的精神，奉養你的老，因為是愛慕你的那兒婦所生的。再者，有這兒婦比7個兒子還好。拿俄米就把孩子抱在懷中，作他的養母。鄰舍的婦人說：拿俄米得了孩子了，就給孩子起名叫俄比德。這俄比德是耶西的父，耶西是大衛的父。好，thank you 啊。咁所以咧，你話成本路德記有邊度直接講耶和華做咗啲乜嘢嘅咧？就係呢一句啦。耶和華使他懷孕生了一個兒子，最直接表述耶和華係耶和華做嘅嘢。咁所以係其實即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成本路德記，凡係佢話願耶和華乜乜乜，願耶和華乜乜乜嗰啲咧，都係咧神其實喺當中祝福賜福去做成呢件事嘅。咁喺呢度咧就係佢有個仔啦。好，咁啊好特別嘅，因為其實咧呢度波阿斯講完之後咧，其實咧就冇再出場噶咯。路德其實都冇再出場噶啦，即係冇再講嘢，冇再出場噶啦。係咧透過啲長老嚟到係祝福啦，又成就咗啦。然後咧就輪到啲婦女們咧嚟到係又係喺度祝賀拿俄米嘅時候嚟到係去交代佢哋呢個故事 wrap up，其實就係耶和華講到都係耶和華，其實所以你會睇到最後 wrap up 嘅故仔嘅時候波阿斯講完之後冇啦，佢哋冇出場啦，全部都即係冇講嘢，冇出場啦。而長老祝福焦點係即係講耶和華嗰個嘅祝福，然後嚟到呢度婦人們祝賀，亦都係講緊耶和華係耶和華當稱頌嘅，大家睇到嘛？耶和華當稱頌呢啲所有嘅嘢，其實就係講緊要突顯，其實所有嘅嘢都係耶和華。咁所以呢度講耶和華冇撇下你。大家如果記得嘅話，婦女們係咪第一次出場講嘢嘅呢？有冇人記得？ call back 嚟嘅呢個其實係有冇人記得婦女們巴利恆嘅婦女們係咪第一次出嚟講嘢，或者表達佢哋有講嘢？Yes or no？好似係。係唔係？唔係？唔係，即係唔係 quoting 嘅講嘢，但係咧，我睇下先啊。好，記唔記得呢度啊？第一幕呢個 call back 嚟噶，大家睇住啊，好精彩嘅，所以嗱，OK，路德記，佢哋啱啱翻嚟嘅時候，第一章，哇，人人都好驚訝，然後嗰啲婦女們有嘢講噶，哇，呢個唔係拿俄米咩咁樣樣吓？而拿俄米嗰陣時講咩啊？唔好叫我拿俄米，拿俄米意思係甜啊，唔好叫我小甜甜啦，我好苦，你叫我馬拉。佢嗰陣時嗰個心境係點啊？全能者使到我受大苦，我滿滿出去，而家空空翻嚟。耶和華降禍與我，全能者使我受苦，講過2次。所以呢條線而家 call back 係咪好圓滿？要解決呢條線啊！就係話全能者嘅意思，如果大家唔記得，就係耶和華同子民嗰個約嘅關係你要尊稱佢做全能者然後咧係守約啦，係看顧啦，係祝福啦。咁但係咧反而喺拿俄米佢唔好叫我小甜，我好苦啊！佢咧對耶和華佢嗰個嘅佢自己嗰個苦毒嘅時候。佢個信心其實係出咗一個問題㗎佢埋怨，佢亦都覺得咧耶和華咧，即係好似咧話就話係全能者守約佢係一個子民，咁但係其實耶和華有冇對佢自己嘅百姓佢嘅子民嚟到係施恩咧？
佢自己個人感受就係冇咯，佢覺得係受苦咯。雖然係佢個人嘅感受，咁但係所以而家呢個 callback 咧，就要即係去收翻呢條線啊，收翻呢條線，透過婦女們同佢講，你睇下耶和華係當稱頌嘅，冇撇下過你啊，係嘛？即係當日啱啱翻嚟嘅時候，佢就覺得自己乜都冇，又好慘，又好苦，點點點。但係而家藉住婦女同翻佢講翻，去 call back 翻佢之前嗰啲 complaint，冇啊！耶和華你睇下，耶和華冇撇下過你，佢係信實嗰個慈愛嗰個，佢使到你冇至近親屬，即係有啦，即係話你睇下，神令你有一個救贖嘅角色出咗嚟啊，嚟到係贖回你啊，係神嘅作為。然後呢個孩子之前佢話你空空乜都冇嘛，翻嚟空空，而家你係有個孩子啦，有名聲啦為留名係為以利米勒留名有名聲留翻起。之前就話自己好苦點點點，你而家點啊？哇，有精神啊！因為呢個仔，即係呢個孩子臨到神嘅恩典，各樣臨到，你再唔係再叫苦啦，佢可以叫翻做自己小甜甜啦。OK 唔係好苦冇精神好慘嗰種嘅苦況啦。佢空空翻嚟，但係而家係點啊？冇老公冇仔，而家有個將來，睇到嘛？會奉養你啊！你連將來都咧係 settle 啦有係神幫你，連將來都已經咧，你會安老晚年啦，有人可以奉養你啦，而且咧係有一個好好嘅兒婦同你一齊。呢個兒婦比7個仔更好，因為佢死咗2個仔啊嘛，我覺得乜都冇，好慘啦。咁但係話俾你知，其實唔係有後啦，以利米勒又有啦，佢自己嗰個未來又安頓好啦。咁同埋有一個好好嘅兒婦喺你側跟比7個仔更好。哇，係咪滿滿啊？大家有冇感覺到啊？佢之前就 complain 空空，而家其實每樣嘢都係講緊，其實話翻俾你聽，神點樣恩待佢係滿係好滿好圓滿各方各面好圓滿。於是乎，即係拿俄米就即係去即係做佢個養母啦。咁同埋咧，透過鄰舍嘅講咧，拿俄米得孩子了而呢個孩子叫俄比特，俄比特就耶西嘅父，耶西係大衛嘅父。咁咧，但係呢度又再講咗次一個家譜喎。其實呢度已經講咗少少交代佢哋之後嗰幾代係咩人。咁但係大家要留意一點特別嘅咧，就係話其實係話拿俄米得孩子了。咩意思啊？拿俄米得孩子了，咁梗係唔係話呢個孩子係屬於拿俄米啦？意思其實就係話以利米勒佢唔會絕後冇絕後。呢個孩子其實係有雙重身份嘅。呢個孩子其實係亦都係咧為以利米勒留名佢亦有佢嘅即係咧留名係當然正式嚟講就即係變咗做係拿俄米嘅孫可以咁講孫輩啦但係總之係有雙重身份嘅，都係幫以利米勒留咗名。咁但係咧佢所以講咗2次，點解要用婦人講？係拿俄米得孩子，而呢個孩子係俄比特、耶西、大衛。咁嚟到呢個咧，就最後有個家譜啦。咁咧呢個家譜你會睇到，我首先提點一樣嘢先，係個仔屬於邊個啊？俄比特係屬於邊個啊？喺家譜上面列明嘅時候，波亞斯係波亞斯，唔係以利米勒，係咪啊？所以喺家譜嘅上面，其實正式嚟講唔係話咧，呢個仔就入家譜就正式係即係拿俄米同以利米勒或者係點嘅。咁但係就好似 merge 咗雙重身份咯佢個名係留咗嘅以利米勒，但係即係當，所以佢點解要講咗2次
好似有即係交代兩次。呢個咧就交代其實係以利米勒神嘅恩待拿俄米嚇佢自己嗰個誒將來啊點樣樣啊，有個孫啊，有兒婦啊等等。咁但係呢度咧就嚟到係正式嘅一個家譜咧，其實係列入波亞斯嗰個嘅名下嘅。好，咁大家請一位幫我讀一讀啊，Irene 好唔好啊？幫我讀一讀呢個家譜。Irene，好，行開咗。好，唔緊要啦，Michael 你嚟，唔該。法勒斯的後代記在下面：法勒斯生希斯倫，希斯倫生蘭，蘭生阿米拿達生拿順，拿順生撒門，撒門生波亞斯，波亞斯生俄比德，俄比德生耶西，耶西生大衛。好，咁啊，所以當然我哋知道啦，如果冇波亞斯一個咁正直嘅人，如果冇路德呢個咁賢德嘅婦人，呢個歷史就會改寫噶啦，咁但係神佢自己嘅介入令到其實咧又要 call back 第一章第一節，記唔記得要 wrap up 所有嘢，要 call back call back 乜嘢啊？call back 我睇下先去翻有冇人記得第一章？咦唔係喎，sorry。call back 第一章，咦？sorry，冇少咗張 slide，唔緊要。咩時代啊？大家要 call back 士師士士師時代。師時代，士師時代就係一個咧任意妄為道德敗壞螺旋式沉淪嘅一個時代。咁所以咧喺呢個時代就突顯其實波亞斯係一個行律法，唔單止行律法，佢係超過律法一個正直嘅人真係好有光芒。咁然後咧神就係揀選一個咁正直嘅人，再加上當然路德一個亦都係非常好嘅人啦。但係神就係喺個手喺裏面嚟到係咧去插入去，唔單止拿俄米同路德得到救贖，其實就係要講到有一個神係做咗呢個救贖嘅呢一個嘢呢件事情係嘛？透過佢哋就將以色列人嗰個歷史即係扭翻過嚟，贖翻過嚟，帶領佢哋咧去繼續去行而且咧冇王宮嘅時代就係透過波亞斯之後咧就生咗大衛。我哋知道大衛王佢呢個身份好緊要啦。咁同埋最緊要嘅呢度留咗條線嘅就係話，我哋睇耶穌嘅家譜馬太福音第一章嗰度有耶穌嘅家譜。咁第一段嘅裏面你會睇到啦第一段你會睇到by the way，法勒斯頭先提過一次大家記得係猶大從他瑪嗰度生法勒斯嘅。OK，咁然後大家知唔知道其實原來波亞斯係個媽係邊個拉合。有冇人記得拉合係邊個OK，即係所以其實波亞斯嘅媽媽喺耶穌嘅家譜嘅裏面都特登去講出嚟嘅喎。係外邦女子，係一個妓女。唔單止係外邦女子，係一個妓女所以他瑪係即係好耶穌嘅家譜有幾個女人嘅名係出咗嚟嘅，好特別嘅。一個就係他瑪啦咁頭先提過他瑪，然後他瑪係一個有義有義，然後其實原來波亞斯個媽媽都係拉合，都係一個外邦女子會唔會係就係都可能會唔會因為咁嘅緣故，波亞斯對外邦女子冇一個歧視啦？我相信可能都有嘅。咁然後第三個女人提到嘅就係路德啦路德咁生俄比特，咁當然俄比特就係耶西，然後大衛王啦
啊，特登即係王啦。咁當然跟住一路去到尾嘅時候，嚟到耶穌，因為有大衛王，因為再推上下，因為有波亞斯啊，同埋當然猶太支派嗰度啦。其實嚟到尾嘅時候，唔係尾，係面即係個家譜第16節嗰度，我哋知道約瑟，我哋知道瑪利亞嚇，咁但係當然耶穌唔係喺約瑟嗰度生出嚟㗎，佢只係講那稱為基督的耶穌是從瑪利亞生嘅，又係另一個女人嘅名。呢啲喺耶穌家譜嘅裏面，每一個女人嘅名後邊都係有一個故事嘅，但係同一樣嘢就係話佢哋都係咧，無論係外邦女子或者係瑪利亞唔係外邦女子，但係都係同一樣嘢，就係佢哋咧係信靠耶和華嘅人，有信心嘅人，行義嘅人啊，咁所以就係好特別地，家譜原本唔會有女人嘅名嘅啊，咁但係佢哋就記咗佢哋嘅名，因為佢哋咧係改寫咗，可以話改寫咗歷史啊，嚇係透過呢啲咁樣嘅人，係神有特別嘅恩待同埋施恩作為啊，咁所以啊，大家睇到就係圓滿結束啦嚇，無論係拿俄米嘅佢對神嗰個嘅即係懷疑啦，或者 complain 啦到睇到即係神用好好嘅路得，好好嘅波亞斯然後咧就唔單止改寫一家佢哋嘅歷史，神嘅恩待，神嘅恩慈，亦都證明咗其實神佢自己一直喺度祝福，一路咧喺度憐憫。係喎，我有一張一個總結嘅 slide 開頭就係好敗壞但係神咧扭住救贖呢個成日提到至近親屬，因為其實係救贖一個救贖嘅人嘅意思，或者係贖回咁嘅意思。其實呢個真真正正嗰個贖回嗰個人係邊個咧？或者唔係人，係神佢自己，係神佢自己啊，去扭轉成個嘅民族。嗱，咪路得空空咁翻去啦，但係即係佢就嗱咪喺度懷疑神喺邊度咧，係咪啊？咁但係即係睇到我哋就睇到成本嘅書，神係掌權，神賜福，神恩待，就藉住一個好正直行道嘅一個波亞斯咁啊嚟到係施恩待佢哋啦。神咧恩待投靠嘅人啦，包括外邦嘅人啦。咁最重要嘅就係咧，針對即係神供應保護使到佢自己同佢子民之間嗰個約繼續嚟到係去成就落去啊！有冇問題啊？大家好精彩啊！希望我即係講到精彩嘅點喺邊度，因為我我自己睇嘅時候就覺得哇，真係非常非常精彩，路得記有冇問題啊？有冇唔清晰嘅部分啊？好，最後一題嘅應用題啦，就係呢一章我哋會睇到咧，其實咧，即係成本書以利米勒、拿俄米、俄珥巴、路得波亞斯，仲有那人其實喺每一個位嗰度，佢哋都做咗自己一啲好多嘅決定啦，佢哋嘅決定就嗰個後果就唔同啦。咁所以呢個我喺即係二道字見咗攞出嚟㗎。我哋其實每一個嘅決定我哋係咪真係依靠神呢？然後喺當中，神俾智慧，神感動嚟到係去做每一樣嘢。咁特別提嘅就係波亞斯啦。波亞斯係一個佢唔單止係信靠耶和華，佢唔係淨係行 minimal 律法嘅要求，而係佢內心嘅裏面最緊要，佢係真係有神而嚟。有神嗰種嘅恩慈憐憫嘅心喺裏面所以咧唔係計較自己嘅得失，而係去即係用嗰樣嘢嚟到去做佢每一個嘅決定，行事為人。路得同樣佢去投靠，即係唔係計較自己而係咧願意去跟拿俄米投靠耶和華，然後做出一連串後邊嗰啲嘅決定。其實
就係咁咯，都係反映緊神佢自己嗰個嘅恩賜啊。好，有冇啊？講到最後啦，誒，啱啱好一個鐘啊，但係咧，大家覺得點啊？路德記成本你有啲咩嘢誒誒好觸動你嘅，或者好大提醒嘅？我覺得咧，佢入邊嗰啲人咧，嗰個心好好喎，即係嗯咧，你見到阿波亞斯佢係一個好，即係你睇到佢佢同佢嘅下屬嘅關係好好，跟住佢對拿俄米對路德個心又好好，即係佢個本身嗰個心係一個好正直、好有愛心嘅人，好恩慈、好有恩慈嘅人。咁其實你見到拿俄米同佢兩個媳婦，佢哋嘅關係又好好，即係你嗯見到即係當中，即係成個古仔其實係一個好有愛嘅一個古仔咯。嗯啊，即係當然啦，除咗嗰某人啦，嗰某人就即係比較世俗啲啦。但係其實其他嗰啲人咧，都係個心係一個好有恩慈、好恩待人嘅心咯。嗯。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即係呢樣嘢係我哋都要去提醒咯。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會有去咗世俗嗰邊，淨係諗住自己。但係就冇咗一個恩待人、有恩慈嘅心，咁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好好嘅提醒。係呢個就係我哋路德記嘅主題啦，嗯神嘅恩慈啊，講得好啱啊！我自己其實咧，即係嗯，真係個心啊，有時候我哋會話哦，rules and regulation，聖經有冇要求啊？聖經可以做呢樣做嗰樣，係用一啲嘅規矩，用啲嘅框條，總之做到 minimum，我冇我守法㗎，係咪啊？我守法啦，咁就算啦。咁但係其實神從來都唔係，即係嗰個守聖經裡面或者神設立好多律法啊嗰啲嘅要求，唔係字面上面嘅嘢咯。啊，人如果只係用律法好似揦人咁啊，我表面守咗法，但係即係嗰個心係為自己着想嘅嚇，喺度即係精打細算咁樣樣，唔係用一個憐憫嘅心，係關係上邊去表達神佢嘅恩慈恩待誒係兩樣好唔同嘅嘢嚟㗎，真係嚇咁，所以感謝神啊，感謝神誒。最終嘅救贖當然係主耶穌啦嚇。其實呢條路德記點解我喺 Christmas 嘅時候聖誕節去揀路德記就係、其實神嘅恩慈救贖一路延續一路延續佢對外邦人其實對外邦人其實就係延續到耶穌降生，佢就係做咗最終救贖嗰個神嘅恩慈喺耶穌嘅身上邊完完全全嘅嚟到係去成全，我哋係被佢恩待嗰個。我哋係被佢救贖嗰個咁所以好咁停喺度啦。如果冇其他問題或者係想分享，好咁我哋咧再講一次啦。我哋係下個禮拜同再下個禮拜，我哋跟住會停2個禮拜。咁然後咧1月第2個禮拜六咧先至會復課嘅，咁會再提醒大家噶啦咁我哋請師母師母幫我哋結束祈禱好嘛？真愛天父，我哋睇見真係你嘅愛係長闊高深，喺我哋完全未有準備、未曾知道之前，我哋就睇見主你嘅大能嘅手，就喺耶穌基督嘅身上彰顯咗你自己完備嘅預備同埋慈愛。藉着一班姊妹，佢哋對神嗰個信服倚靠真。你就喺佢哋身上成就你美好嘅旨意，我哋真係滿心感謝讚美主，你一切嘅安排
係咁美善。響人嘅孤單寂寞痛苦入邊，你完成咗你自己嘅救恩，你將哭泣變為歡笑。我哋感謝主，因為呢啲姊妹佢哋愛主依靠神，所以主你嘅計劃就藉着佢哋完成。我哋今日享受主嘅救恩，我哋又有呢個聖誕節嚟到紀念耶穌誕生，我哋真係感恩不盡。願你嘅愛激勵我哋，讓我哋能夠將你嘅愛回，讓我哋見到主嘅恩典，又更加將主嘅恩典嚟到與別人分享。多謝主俾我哋今日嘅時間，我哋希望聖誕嘅快樂唔係淨係響物質上，乃係響我哋嘅行動，我哋嘅言語上，將呢個救恩帶出去，保守弟兄姊妹響主嘅裏邊能夠有平安喜樂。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多謝大家 Thank Thank you，you，聽日見，拜拜。拜拜。拜。